家嚟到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哇，歡迎大家。咁我哋 Hello 介紹下今日嚟到嘅隊員先啦。Hello Ryan Sir 你好。 Hello， Hello 阿星你好。 Hello，大家好。係 Hello 師兄你好。 Hello，大家好。Alice 好。係你好。咁我哋開始之前，我哋聽聽我哋嘅1分鐘劇場先啦。好。阿伯啊，飛機咧就快降落啦，你快啲坐埋位啦。我要攞平安符啊！阿伯啊，坐飛機好安全噶，唔使平安符啦。唔係平安符，係平安褲啊！咩係平安褲啊？係咪即係打底褲啊？即係主撩褲。咩係主撩褲啊？紙尿褲啊！你再講我賴啦！你哋明唔明佢講咩啊？我笑咗好多次啦，我哋剔咗成5個剔先。好叻喎！我就覺得你引到笑可以做得。笑咗好耐，笑咗好多次啊！我哋兩個。我有冇聽過咩叫撩褲先？我真係冇聽過喎。師兄就係撩褲啊！主撩褲。即係啲阿星呢啲係阿爸先諗到出嚟嘅，真係啲我真係完全諗唔到啲劇情嘅，真係。好，歡迎大家翻嚟啊！好後生嘅啫，係翻嚟今日嘅飛機上嘅事啦。喂，呢個禮拜呢18日都真係好 hit 啦！呢個 topic 係咪啊？大家飛機上，我哋一齊係啊！我哋一齊又傾下啦，好嘛？飛機上其實真係好多嘢可以講。首先我先要講一講先咧。當我睇到你出個 post 嘅時候，我話：咦？照你應該唔係啊監製出嘅呢幅圖，因為好明顯啦。我仲懷疑可能有啲聽眾覺得咧，會唔會係阿 Ryan Sir 睇開嗰啲咁嘅動作片咧，chop 個圖就攞嚟做咗呢幅畫咧，跟住後尾先至翻 out，原來係阿師兄 create 嘅圖。我呢張唔係我整嘅，咁我睇翻，掂啦，呢個就圖係咪？我知道，設計係師兄啊。係啊，唔係，我係驚嗰個即係有人留言咧，會話呢個 post 最大問題係沒有番號。真係我會覺得呢個可能係我哋聽眾睇落去，好在冇啫。阿星，你知唔知咩叫番號啊？我唔知咩叫番號啊，咩叫番號啊？梗係知啦，男人點會唔知啊？可唔可以即係咪番號啊？可唔可以簡單解釋下？又唔好黃標嘅情況底下。簡單解釋下啦。咁有時有一類咁嘅愛情動作片咧，咁通常啲人咧好多時擺啲 post 出嚟咧，就擺個封面嚟，好似我哋今日咁樣咧，擺呢個咁吸引嘅空姐咧。咁通常如果佢擺完之後咧，下面冇寫一個番號咧，咁啲人就會鬧㗎咯。咁咩叫做番號咧？就係通常你要有呢個 number，你先至可以 search 到嗰條片咯。清楚？監製。好，我哋翻嚟今日講嘅嘢先啦吓。即係阿師兄，你係想今日講啲咩嘢咧？點講法咧吓？唔係喎，飛機上發生嘅事，我又想講下咧，搭飛機有啲咩奇怪，即係少見嘅事啦。即係你覺得哇咁樣嘅咁樣，咁啊，我想講下嗰啲嘢先啦。好啊，咁好啊，咁我講先啦。OK，你哋喜歡就馬上插入啦。咁我係試過搭飛機咧。咁喺休息嘅時間，通常都會即係熄燈啊。你長途機嘅時候都會熄燈啊，啲人休息啊咁樣。咁你就會發覺咧，即係會有啲人咧就敷到敷 mask。第一件事就係，咁就即係好多個大媽咧就會將個面貼晒啲嘢度。咁然之後咧就開始開 party 啦，就會夜熄晒燈嘅時候咧，睇唔到，時運高睇唔到。喂，起晒身啊！睇唔到，周圍行啊，傾偈啊，咁樣咧，咁你就會發覺真係好神奇，個個貼住塊面咁樣，好似黑掹掹見到有個面具喺度，周圍行啊，喺度傾偈。冇人叫你冇啊！我真係覺得哇，過晒位，周圍喺度傾偈，咁即係你知，好似包咗團咁即係成行咁樣喺度傾偈咧，真係好大鑊。即係你想休息嘅時候，即係遇着呢啲咁嘅嘢咧，真係難。
即係阿師兄，你嘅反差真係大。你設計張咁靚嘅 poster，講埋啲咁醜樣嘅嘢出嚟，真係，唉，真係。咁樣算醜樣未醜樣？即係嗱，我有試過咧，有次搭飛機，咁就係就坐低咗之後啦，冇幾耐之後就聞到一陣臭味啦。咁就係啱啱上機嗰位仁兄，咁就坐喺我即係喺我隔，即係隔咗個 aisle 嘅，佢坐喺隔離嗰度。咁佢就喺度將啲行李搬上去上邊嗰度啊嘛。咁就發覺哇，呢個人好即係好臭。咁啊，即係可能啲汗味嗰類咁嘅嘢啦，就覺得哇，又縮又臭。邊一類嘅臭啊？係體臭定汗係咩啊？味嗰啲宿汗臭味啊。即係嗰隻狐臭。佢唔係狐臭，佢係宿嗰種臭，宿哎嘅。呀，咁樣咧，我就諗哎啊，呦哇，大鑊啦呢鑊，我坐10幾個鐘頭，呢鑊嘢死硬啦咁樣。咁啊，但係咧好奇怪喎，過咗一陣之後咧，即係唔知係啲冷氣係咪開大咗咧，雪住咗佢，冇咁臭喎。定係你已經習慣咗 immune 咗啦？有時係會嘅喎。有咁嘅可能，不過照計佢嗰種味係好難習慣咯。 OK，哇！呢個係最難頂嘅事，有時係。係啊，其實即係咧飛機坐喺你隔離嗰個人真係有啲咩古怪舉動，你其實係好大鑊噶咯，真阿係。師兄啊，你又講嘢又啲嘢又臭啦，又醜啦，你好配合唔到你張咁靚嘅海報喎，使唔使我講翻個俾你講翻啲先啦，講翻我再講。不如我講翻個比較貼合今日嘅海報啦，費事啲人入嚟聽失望啊嘛。呢個海報可以係另一個系列嘅，其實唔係呢個冇問題海報，我有個嘢關於呢個海報嘅感覺講下俾大家聽下喎，真係即係個感覺嚇，大家聽下。即係咧，我喺網上揾到啲好有趣嘅嘢嚇。一名40歲嘅台灣嘅男嘅乘客啦，OK，佢就話首次即係40歲，即係佢唔係有錢啦，40歲先第一次搭飛機啦，咁啊遇上豔遇喎，咁就被空姐成日都性暗示問佢需要上歪歪嗎？咁樣，即係咁樣啊！你哋明呢句嘢嘛？嚇，好貼合你哋嘅，好貼合你嘅 poster 啊，師兄啊，繼續啊，係啦，咁我就好唔明啦，即係不停喺度問啲人點解會空姐不停問佢。即係神歪歪咩意思啊？不停問佢咁樣，即係咁樣，佢就話自己窮啊，冇錢啦，第一次出國啦，咁好開心啦，要去外地啦。咁啊問點解？咁跟住啲人就喺度研究，你哋知唔知點解咧？點解佢咁講咧？點解咁講？你話咧？好啦，咁佢就話啦，原來係問佢 Do you need some white wine 咁樣。哦，OK，我原來英文，原來係爛 gag 嚟嘅，大佬係啊，原來係爛 gag 嚟嘅。不停問佢係真嘅，真人真事，佢人哋喺度研究，不停問佢，問好多人，咁跟住佢覺得點解咁有咁樣咧？成程經都不安咁樣，即係好。但係唔係喎，興奮你台灣機好多時候佢哋都應該可能講國語先嘅喎，同你。但係有時因為你飛外國嘅話咧，你就變咗好多唔同嘅種族嘅空姐都會有機會，尤其未必係純正嘅英文添，咁佢就會通常用英文先。係啊，咁就有機會會搭到，就算喺台北嘅機場搭飛機去，譬如咧，即係你去歐洲、英國或者邊度或者美國，你就未必一定係全部可以一定有講佢自己語言嘅咯。咁變咗就佢有個咁嘅人問佢，咁呢個真係發生喺佢嘅事情度啦。咁即係佢貧窮就限制咗佢聽力啦，係咪？即係佢哋咁講，咁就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有趣咯。OK， 我就講完啦，我分享。我再講落去就開始，我都覺得係算係網絡笑話多啲。笑話嚟㗎，唔係笑話嚟㗎。飛機上好多時你啲英文真係好奇怪地，人哋未必明過，有啲口音嘅問題，唔係個個都容易理解㗎。有時啲嘢。好，唔好意思。嗰陣時有乜嘢？有咩奇怪嘢？咁如果有時咧，第一件事都唔講奇怪，或者可以早少少咧出呢個廣告宣傳嘅。咁其實我係寫過一個。唔係冇嘢嘅，你講開話飛機上面其實好多嘢嘅，咁但係其實喺寫嘅酒色男女後嗰度咧，男主角同女主角嗰個相遇嘅情景，其實係喺飛機上面嘅機艙咯。咁因為有時困獸鬥咧，其實你係好容易咧就有機會同隔離嗰個人有啲交接噶嘛。咁可惜我自己就冇遇到靚女啦。不過 all time 其實好多時飛機隔離啲人咧，澳洲人亦都健談咧，其實好容易就上機飛傾到落機噶咯喎。即係我係搭過落，我就係最怕呢啲嘢。我都驚㗎，但係我驚啊，反而其實我係驚，因為你
你咁樣嘅話，你會冇機會休息咯。如果長途機係咯，係就係你啊，唔好意思休息啊，係啦。長途係啊，機就相對嚟講少啲，大家有嗰個界限嘅，空間但係好多係時係 domestic，我哋自己飛嘅話係個零鐘嘅啫，飛嗰啲，咁係其實好容易咧。大家尤其嗰個 high and buy，但係澳洲人其實好健談、好樂天，願意傾偈噶嘛。係哦，啊，所以我有啲係驚嘅，所以我係通常，但係一咧就係話我坐咁多次嘅飛機，我係好似冇撞過美女坐我隔離嘅，真係好唔好彩地。第係咯，二好多時咧都係光頭阿就係話伯啦，所以呢啲都係寫嘅故事都係FF 嚟嘅，即係呢個酒色男女。係啊，係。你唔係如果唔係第二坐咧個肥佬喺係隔離，偷笑啦已經真係，因為佢啲扯鼻鼾好勁係啊嗰啲肥人咧，即係唔係話歧視肥人，你坐飛機即係坐喺你隔離喺度，佢咁你真係好大鑊啊！真係。嗯，係㗎係。係㗎。阿星咧，阿星有冇遇過啲乜得意嘅嘢啊？喺個飛機度？冇喎，我覺得好普通嘅喎，飛機上面嘅嘢，我真係冇乜特別嘅嘢發生過。唉，其有實我發現我又其實有你聽講你講你講先，你講先，你講先，你講先。我啲比較長，我講好就得㗎啦，唔好講你你講先。又係點解唔係好嘢嚟嘅？冇啦，不如講下你講下其他啲簡單短啲先啦。有啲故事真係比較長啲，真係睇到時我哋即係講下啲，你有冇啲特別知道？其實譬如我哋講下，不如講下飛機上面知唔知有啲地方好污糟嘅嘢咧？有，喂，我留翻陣間講嘅，不過而家都可以講下嘅，係啦。污糟嘅嘢可以講下，即係我覺得其實人哋話有5個地方真係好污糟，大家真係，我覺得不如講咗重要嘅嘢先咧，即係啲污糟嘅嘢，大家真係要留意下啦。即係譬如你你知唔知道？你講，譬如好多藏菌嘅地方啦，譬如個枕頭啦、座位嗰個置物袋啦、嗰個廁所把手啦、餐桌椅同埋安全帶係好恐怖啦。我講一個最緊要講嗰個係嗰個置物嗰個位置先。你知唔知人哋啲空姐話其實入邊摷過好多好多好嘔心嘅出嚟咯？嗯哼，你有冇聽過啊？即係會其唔會講完實你想象得到嘅，真係可以係啊，擺啲咩落去，即即係係啲好係你講。即係獅字頭英文字嗰啲都見過咁咯，啲人話即係嗰啲咧。C 字頭英文字，我唔知喎。S 字頭英文字我就知。係咯，係咯。 C 字頭英文字係咩？揼唔揼咯？吓？C 字頭點解會係 C 字頭嘅？嚇，condom 係 C 字頭咯。係咯，使唔係 C 字使頭啊，冇錯大佬？即係話揾到出嚟咁樣樣咯，即係咁你就做得好核突咯，即係成件事係咪？即係好多嘢入邊可以抄到出嚟嘅，即係個空姐話你明白？即係如果哦係啦，咁你就諗，你就如果講到咁恐怖嘅嘢，你就可以想像到其實入邊個置物袋係可以好多菌咯，我都冇講其他嘢啦，真係啲三文治啊，啲好多時而家入邊有啦，食物啊，即係嗰啲即係乜都有機會喺嗰度置物袋，真係好嘔心。尿片就經常會有啦，係啦，用完即係嘅尿片係啊。係啦，即係分享兩句，大家真係，唉，呢啲真係我以為攞出嚟分享啊，你唔使分享啊，監製，好。師兄真係，唉。唔使分享啊呢樣嘢。好，咁繼續啦，係咪？咁我就大家不如問咗，知唔知點解？其實知唔知點解降落嘅時候咧要熄晒燈啊？呢個就係知識嚟嘅，真係。知唔知降落嘅時候點解要熄晒燈咧？你講嘅係主要係夜晚嘅啫，其實係有幾樣嘢咧，係日頭都熄燈嘅，呢個豆都唔開燈㗎啦。太陽能先得。OK，唔係最主要，日本係好似降落同埋嗰個起飛咧，係必須要開咗嗰個擋太陽窗嗰係要開個板咧，係啦。係嗰個窗咧係必須嘅。呢個其實都係基於安全嘅考量咯。其實點解咧？本身係一個咩？因為其實佢哋害怕好多時，尤其一個升降咧，飛機嘅升同埋降咧，其實係容易出事嘅。最主要反而佢哋點解 insist 一定要開嗰個窗咧？就係萬一如果你可能逼降啊或者 whatever 嘅原因咧，咁係容易方便嗰啲救援人員睇到裡面。咁呢個係佢哋係必須要嗰個 insist 一定要做嘅嘢咯。哦，呢個嚟講係開窗，OK。嗱，我講熄燈咧，其實佢開窗係係啦，我明白拉翻開嗰個熄燈窗，啊係啦。熄燈嘅原因唔係啊係因為嗰個唔係因為慳電咯，其實係因為其實係你講得啱，就係因為都係安着陸同埋全嘅原因嚟嘅。安全嘅理由㗎啦，係啦，因為佢希望你哋嘅眼球咧係適應一下黑暗個狀態先，即係喺降落同埋嘅時候，咁你到時真係發生咩事嘅時候冇咗照明，佢黑暗狀態佢都可以逃生咯。
其實開嗰個擋光板，其實都係呢個原因嘅。其中一個原因咧，應該話就係你除咗望到外邊之外，你又可以適應一下外邊嘅光暗，日頭又好，夜晚又好，係你會冇錯。知道哦，而家日頭啦，OK，你會有嗰個感覺，唔會仲喺度瞓喺度戇居居嗰個情況啦，就係。咪所以呢個係熄燈係幾同埋開呢個都幾多航空公司都會用，即係都會咁做咯，要即係就係因為放㗎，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都幾得意嘅知識係需要知道咯。喂，同埋大家都知道一定要飲多啲水啦。其實搭飛機，我唔知大家即係實在原來咧，其實飛3個鐘頭咧，身體真係會冇咗1.5公升嘅水咯。咁都幾誇張咯。所以其實你會覺得係缺水，同埋你有覺得咁誇張咩？1.5我又覺得係誇啊，咗啲我都覺得我哋係啊。係 dehydrated，係應該唔會喎，去到1.5。身體會失去1.5升水。你諗下真係1公升嘅水，我諗然之後我有1樽半兜呢個水 figure 咯。我都有 OK 我會兜呢個但係你 figure。哋有冇個人嘅感覺係真係乾嘅？即係譬如你無論嘴唇我梗係啊、乾咯。腳啊，你皮膚好多時你突然間會覺得痕痕係啲，如果啊。搭得長你係覺得唔舒服嘅。所以人哋話其實做空姐真係都會容易年紀即係容易老化啲，因為其實真係成日處理啲咁乾嘅狀係啊。態都係爭啲嘅，真係我識爭啲。嘅空姐朋友，佢哋都 complain 佢哋嗰個皮膚係好有問題咯。其實係啊，係啊。好多時飛完嗰啲即係 long haul 之後咧，係，所以真係分享下俾大家聽呢啲都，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嘢咯，即係留意下。我哋係啦。陣間會傾下啲即係飛機上面鮮為人知嘅所謂秘密啦，即係有啲嘢原來咁樣喎，你唔清楚唔知道，咁我哋又可以講下。喂，不過同埋其實都講啦，其實都係今次我哋講呢個 topic 都主要，其實今次呢個國泰嗰個事件啦，係咪都唔可以即係避佢談咧？但係我覺得呢件事件其實就係權利同埋即係自己係咪禮讓嗰個問題咧。其實呢件事引申到我諗好多好多曾經發生過嘅事件，我想同大家講。曾經發生過，點解你唔攞嚟講咧咁樣？所以而家要講，請講而家。係啦，咁因為嗱，佢今次件事件就成日講緊嚟講去都係即係向後褪同埋踢啫嘛，係咪先？講真，呢啲嘅 issue 啫。咁個問題係當然係都講咗兩個香港嗰夫妻都已經黑名單啦，係咪？唔係咁啱啦。咁但係之後續大家都有跟都知道，而家越搞越大啦，係咪？嗰個金髮嘅大陸女士啦，係咪？咁啊越搞越大啦，大家知係咪？呢件事係嘛？即係。使唔使再講多兩句啊？阿師兄，咁你不如落嚟講下，有冇聽嗰啲人可以知道嘛？不如由頭講，有啲人可能未必知呢件事。簡單嚟講，就係佢哋睇到 econ 嘅位度，係咪？因為坐好晒啦，係咪？咁跟住啦，咁就個大陸嘅女仔，咁佢金髮。我哋其實唔需要講地方啫，係咪？其實都重要㗎。有個女仔拉張凳挨後嘅時候，即係係 OK。咁嗰時佢就向後褪咗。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地方，反而係真心講呢句話，唔係好緊要。佢嚟自邊度，其實都冇分別。咁我點樣形容呢個一個夫妻一個女仔咁係咪一個年青嘅？不如我試下，我約你講下啦。係，其實喺一班航機嗰度咧，咁有一位女士咧就投訴後面嗰對夫妻咧，當佢將嗰個佢自己個椅背調後較嘅時候咧，後面嗰個咧就辱罵佢，話佢騷擾對格，令到佢睇唔到嗰個電影啊嗰類咁。咁即使係叫阿空姐嚟調停都不果咯。咁就係即係理論上可以淨係好簡單咁概括啦呢件事。但係我想重點講兩個位置，其實咧個空姐已經即刻係有幫嗰個前面嗰個女仔去處理嘅啦。點樣處理啫？佢第一下處理就即係當然啦，佢因為人後邊褪完，即係人哋後邊好唔舒服咁啊，佢就問個女仔可唔可以褪翻直少少個耳 pan 啊咁樣。咁個女仔就話：而家都唔係食緊飯，我點解唔可以褪後啊？呢個我權利咁樣。咁就所以先有咁嘅衝突啦。呢個係好重要嘅位置啦。收尾都係，所以其實個女仔而家都係唔滿意個空姐，就係話覺得佢點解要叫我褪翻直？呢個你明唔明呢個位？佢點解要而家後邊喺度陸續喺度仲喺度嘈緊啊？日日喺度 post 嘢啊，又話要國泰出嚟 say sorry 啊，又要再培訓啲員工啊，就因為呢個位，佢覺得佢唔應該叫佢褪翻直。OK，第一，跟住後邊佢就再喺度糾纏啦，係咪？你見到係咪嗰個後邊嗰兩個夫妻同埋佢？好啦，咁跟住最後咧，其實個空姐係幫佢 upgrade 咗去做呢個premium econ 嘅，即係個位係會闊啲啦，係咪？即個闊啲，咁即刻處理咗噶啦。咁點解我想講呢件事咧？因為我覺得其實我自己睇呢一個故事，其實空姐已經盡佢努力處理咗。即係你當然你唔知道呢個女仔咁唔肯吞直，又要咁多嘢啦，或者後邊有咁多嘅問題啦。好啦，我想講嘅反而係其實佢哋處理得好好啊，而個女仔搞得好大件事。我自己試過喺個 business class 成個 remover 嘅行李箱跌落嚟砸到我頭度，真人真事啊！我自己發生啊。咁啊唔係好耐嘅啫，講真，2019年喺New York 翻去香港嗰程飛機。咁我想講嘅係。
其實我嘅處理咧，可能我係太過，亦都可能我係唔係好誇張地爭取權利啦。其實佢哋都係好緊張我啦，因為咁大件事。梗係啦，你都暈咗咯，卜到個頭。唔係你處理咩？即係瞓到啦，瞓到嘅時候。我冇點解頭腫咗咧暈，我冇暈到，我係即刻過白車，過白車。我係即刻飆眼淚，其實忍唔住嘅飆眼淚，因為佢真係太痛啦嗰下。咁係啦，即係其實真係我都好驚，我人生真係一次咁樣，即係俾個夾金色嗰啲 remover 即係鐵嚟嘅，你明白？掉落嚟我個 business 度掉落嚟，好驚啊！真係好驚喊咁，即係佢都唔係喊，飆眼淚自己痛到。咁跟住佢好地都好緊張啦，身邊就有個類似醫生嘅人嚟，即係睇下我嘅情況啦，咁樣即係覺得我係咪可以OK 到？因為我唔想落機，我趕住有事情要。係啦，我趕住有事情要翻香港，好啦，好危險。係啦，我趕住有事情要翻香港。咁你知美國有好大件事嗰啲嘢，你明唔明？覺得你喂可以係啦，好誇張咁啊！你可以告佢個 friend 頭。係啦，因行嘅嗰陣時。係啦，冇錯，銀行 CX 嘅，係啦，咁就2019年年頭嚟㗎嚇，2018年年尾嚟嘅應該嚇，如果我記得個日期。OK，anyway，我想講係我又冇搞大件事啦，我又堅持要翻香港，可能我都麻煩㗎啦。對於佢哋嚟講，點解你仲要走啊？即係佢哋好擔心你個飛機度有咩事，咁我又唔得，我真係要趕住，我冇事啦。咁佢哋問到啲問題，最後唞一陣之後，我都答到晒，咁啊即係證明我都 OK 啦。咁所以答下其實我都驚嘅。咁 OK，anyway，我翻到香港啦，唔好再咁樣。翻到香港之後，我啲朋友當然就話：你唔應該搭翻嚟啦，就危險點。咁我真係翻嚟嗰個禮拜嘅時候，有少少唔舒服啦。咁我收尾做咗腦部掃描啦，因為睇下冇事啊。咁冇晒事之後咧，咁個人梗係當你醫生睇完話你冇事，你做個人就好精靈㗎啦。咁你就冇晒事啦。咁但係我想講，航空公司都即刻賠償，即係銀行即刻就俾翻，即係幫我 cover 翻我個費用啦，即係 check 嗰個腦部掃描嘅所有嘅醫療費用啦。我想講其實呢個航空公司，我而家自己都唔係好中意呢個航空公司，即係大家都明啦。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我覺得其實佢已經處理得好好啊！佢已經盡快去處理，人哋已經盡佢努力去做佢嘅事嘅時候，點解你仲後邊要搞事情咧？你明唔明？我覺得我想講，即係加添一啲，唔係加添，係講翻嗰個事情咁，係咪？咁你前邊嗰個嗌後，但係佢唔係用餐時間咧，佢想坐得舒適啲。其實因為係一個比較長途嘅飛機啦，咁佢去英國，香港係咪香港英國啊？去英國嘅時候，香港英國。係啦，呢個比較長途嘅飛機，咁如果佢想挨低，其實係無可厚非，係一個唔用餐嘅時間。而你即係我覺得你 downplay 咗後邊嗰對夫婦點樣去滋擾佢，呢個係好重要嘅事咯。即係你不停咁樣喺度踢人啊、鬧人啊，喂，佢當然唔啱啦。嗱 ，no，我未講完，你等我講埋先。咁你不停咁去扯人哋嗰個凳 pan 啊，喺度做呢啲咁嘅事咧，係長期滋擾，而你。前邊嗰位咧係不停咁樣，即係幾次去 call 嗰個空姐嚟，而個空姐你其實呢個情況之下，唔係話你前面嗰個人係錯噶嘛，其實佢係可以挨低噶嘛。咁你一個飛機上邊咧，其實係一個長途飛機咧，我覺得咧個 priority 就係話你俾人哋休息係重要啲，重要過你喺度睇電影嘅。其實我覺得。咁你唔俾人休息嗰個舒服啲，而去你話喂，你阻住我睇電影，咁點解大家會怪責喂前邊嗰個人定後邊嗰個人啱定唔啱？點解你唔會怪責點解啲飛機密得咁交關？係唔係就係為咗多幾個多即係一兩行嘅位咧？係啦。即係你唔去怪嗰啲嘢，你就會覺得你自己喺呢個框框裏邊咧，就係活喺呢一個框框。你唔睇個框框外邊，點解會咁樣樣？而你喺個框裏邊就話哦，你挨前啊定挨後啊？佢點樣會滋擾你啊？你又點樣挨後啊？咁經常都有呢個問題。其實你會諗下，如果不停咁俾人喺後邊踢你啊、撐你啊，係超乞人憎，你係冇辦法忍受到咯。我覺得。咁而唔係話即係嗰件事話，我過後之後就了件事啦。人哋已經係咁樣樣啦，你仲想點咧？咁其實係冇 resolve 到呢個問題啊嘛。until 你 move 咗佢哋。阿龍嚟咗啊！其實係冇 resolve 到呢個問題。Hello，係大家好。OK，喂，我想問下師兄，你個重點係咪即係話你想講係嗰個航空公司嗰啲凳嘅嗰個問題係咪？你成個而家你個問題係咪？你而家唔係講人嘅問題啦，講啲設計嘅問題。幾樣問題，一就係話 OK，你喺後邊嘅不停咁滋擾前面嗰個，前面嗰個係基本上係冇符嘅 OK， 所以係好乞人憎嘅，我只可以咁講。咁所以嗱，等陣 OK，你後邊嗰嘢係可以選擇唔再踢。停一停先。所以喺呢件事上，嗰兩個喺後邊踢人嗰個人已經入咗黑名單啦。OK，即使大家都喺個理性角度覺得佢哋咁係唔啱嘅。OK，咁已經做咗呢件事，處理咗，咁一樣米養百樣人種嗰啲人係咁奇怪嘅。OK，咁已經處理咗。你呢個已經要停一停啦。已經處理咗，係人都知佢咁樣踢人係唔啱噶啦，直情係唔啱啦。冇人話佢唔應該入黑名單，係冇人咁講嘅。根本係個坊間裏邊，你明唔明啊？
你嘅第一師兄。其第二點，實又咁樣講啦，第二點，你講個設計行，我講飛機設計，我知道大家都嘈緊設計。如果你咁講，我講頭先嗰個行李箱嘅問題，我曾經都諗，其實咁樣講，而家我望親啲行李箱上邊啲行李用，無論喺 econ 位，任何你行緊，因為你上飛機你一定會經過 business class 再 econ，你成條路行嘅時候，你唔覺得？你知唔知道？你望下啲行李，其實都係好危險。咁唔通你又話佢設計有問題咯？咁人哋點咧？你話我聽。第一咧就係你諗下話你開飛機之前，你空姐係要 check 過晒所有 cabin 係 completely close 噶嘛？你 check 漏咗，佢先至會成個跌落嚟噶嘛？唔係，no，你行緊嘅，你諗下，你上緊飛機嘅時候，啲人擺緊行李喺個上邊，係未 close 㗎。哦，你坐㗎，哦，OK，我以為你開咗飛機之後跌落嚟嘅頭度。 No，行緊都未飛。 OK，咁邊個擺上上去啫？緊飛機，所以人哋擺上咗，啲人擺得唔好咯，就有個乘客咁啊跌咗個篋，你經過咪跌咗個篋嚟撞到個頭咯。你明唔明個問題？如果你咁講頭先，我想講翻回覆翻你個位嘅問題，我都而家啲人不停喺度講，哎呀啲航空公司好離譜啊，設計得點啊，點設計點。OK，咁佢真係設計咗咁樣，咁唔通我又話啲人設計啲行李篋擺上面又唔啱咯，好危險喎！你知唔知呢啲嘢？唔係，我覺得咁你嗰個人擺得唔好，你係一個 passenger 擺上去擺得唔好，咁呢樣嘢梗係唔關航空公司事啦，係咪先？咁你行街你會俾人踩腳啦，咁又唔通話掛條街咩咁？即係冇啲咁嘅嘢噶嘛，係咪先？如果你話佢飛緊嘅時候跌落嚟咧，咁就係佢閂得唔好咯，我覺得。又或者佢嗰個 lock 得唔好啊，或者個飛機個設計個 lock 得唔好會跌落嚟咯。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整件事嚟講，第一件事就係話後邊踢人嗰個一定係唔啱嘅。OK，就係相嗌完交，你都冇理由成日不停咁踢人哋㗎，不停咁滋擾人哋。呢樣嘢第一件事唔啱啦。OK，好啦，咁而家你嘅講話即係再 move on 啦，之後嗰件事後續嗰啲嘢，嗰啲已經係飛機以外嘅事啦，係咪先？飛機以外嘅事，咁我就唔咁又咁樣講。嗰個你話喺前面嗰位女士跟住擺上網啊，公審去啊，或者跟住對呢個 cafe 係啊，航空公司係不停咁苛索咧。問我咧係咪真係對呢樣嘢佢係咪完全企喺一個道德高地咧？我個人係有保留咯，即係我只可以咁講啦。亦都我同意 Ryan Sir 講啊，我同意 Ryan Sir 講嗱，坦白講， Yeah. 如果佢呢件事佢冇再去 carry on 咁誇張後續咧，我係覺得個夫妻係完全係唔係到啊，即係完全錯晒嘅。但係而家你嚟講，你坦白講條片又係佢拍嘅，我知道啲人都覺得睇到啲人都覺得點，但係問題上佢拍嘅，你知拍嘅片係可以，我哋做剪片都知得前剪後，你我哋都有剪係啦，即係你點樣前後前邊你唔知佢哋有啲乜嘢嘅，其實前邊你未知道其實 exactly 得點樣嘅，而你見到而家呢個女仔佢後邊搞咁多嘢出嚟，唔係好多人會真係咁做咯。我想講，即係人哋已經幫你處理咗，即刻當下處理咗，亦都 upgrade 咗你去 premium econ， 幫你調停咗你坐10。佢好似係即係經過3次投訴之後先至係咁樣嘅。咁你可以諗下，即係3次投訴之間可能係好多即係好多衝突喺裏邊。咁呢個係騷擾到飛機上面其他所有人嘅，即係你唔可以話兩個人喺架飛機上面嗌交係騷擾唔到其他人。我翻嚟香港咧，我個篋跌咗嚟砸咗個頭咧，我有個律師朋友係叫我去告航空公司嘅，因為一定攞到啲賠償㗎。你明唔明？因為其實件事好大件事嘅，就唔係平常會發生添。我想同你講，其實唔係咁多聽到㗎啦，係咪？咁但係我想講，我冇做呢件事。我想講，我冇做呢件事，因為其實所以嗰個女孩子真係好誇，個女仔好誇張，咁少嘅事搞到咁大件事，你明唔明？我唔覺得小事。係監製停一停先，俾我講一講咧。其實節目去到一半咧，不如又講我哋最近呢個星期出咗啲咩新嘅節目出嚟啦。好，請講。唔覺咧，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嗱，咁樣其實我哋啱啱咧就有一個新嘅節目出咗嚟，大家知唔知道？有冇睇過咧？就係由師兄主導嘅呢個叫做攀熱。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因為寫咗呢個台年紀咧，咁都寫咗啲劇本咧，咁大家都叫做有時開始學習寫劇本嘅時候咧，都有少少嘅研究嘅心得啦。尤其師兄就整咗一個劇本烹飪煎煮炸，呢個係主要係我哋幾個啊，或者係大家有份開始寫劇本嗰啲，都有去個 contribution， 就係講下究竟係點，我哋喺呢一年幾學到啲乜嘢咯。其實係好有心嘅節目嚟㗎，大家去聽下，鼓勵下，冇錯，多謝。係啦，跟住我哋走乜嘢要講？係啊，好正好正，呢個真係學到嘢嘅。即係坦白講，即係就算覺得長，即係我自己都係真係寫到啲 points 嚟寫緊我嚟緊呢個劇本，我覺得係真係好有知識含量啊！大家真係值得去聽下關於寫劇本好有趣咁樣嘅嘢。
好 ，thank you Ryan 係啦， Sir，又唔多謝晒啊。係啲咩專業嘅啦，只不過係啲素人，其實開始做咗1年幾，有少少經驗咁樣，大家研討下啦。從淺咁我哋亦都入深係咪啊？希望有從啲真淺入深係比較叻，係啊，係啦，唔係大家都比較叻嘅。點解我見到好高興有啲人留低嗰啲留言咧，其實都係好有意思嘅。咁我哋係不停咁學習緊嘅。其實我哋呢個台係成長緊嘅。咁好啦，翻大家都喺度學習返嚟呢度啦。緊。哦，原來我哋已經冇咗一半時間啦，我仲真係有好多嘢要講。咁我哋先講下啦。好，繼 OK，續啦，繼續。姑勿論如何啦，喺飛機上面發生嘅事已經發生咗啦。咁啊，佢後續嗰啲嘢就已經唔喺飛機上啦。咁我哋就不談啦。咁我又想講下啦，即係除咗耳 plan 之外咧，其實你知唔知道其實搭飛機有啲不明文規定嘅禮儀啦，即係話你唔好做呢樣嘢，唔好做嗰樣嘢。咁其中一樣咧就係話，究竟你知道好多時候有啲人坐中間位啦，咁中間位嗰個人究竟就會有呢個問題，就係話嗰啲枕手咧，究竟係屬於邊一個嘅咧？邊一個枕手係屬於邊一個嘅咧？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其實咧就有呢一個不明文規定咧，就係話因為坐中間嗰個人咧就實在係太辛苦啦，左邊又係一個人，右邊又係一個人，所以咧理論上咧係兩個枕手都係屬於佢嘅。咁呢個係有一個不明文規定嘅。當然你可以即係或者有時或者壓咗上嚟啊，或者點樣樣啊，咁就即係可能會有啲衝突啦。咁但係即係大部分人都會覺得，唉，留得佢啦，俾中間嗰個嘢，俾中間嗰個嘢枕兩隻手都俾佢用啦咁樣。咁呢個其實俾中間嗰個人啊，唔係嗰個嘢。喂，阿龍嚟到嗰邊，阿龍有冇啲咩特別嘢喺航空喺飛機上面發生遇過啊？講兩句。啱啱咧，阿師兄講嘅嗰樣嘢，其實有人出咗啲 product 去解決呢個問題㗎。佢就係類似一個勾咁樣，就勾住嗰個枕手，跟住咧佢就自己 create 多一個，咁就俾自己用，咁個同人就變咗冇衝突。我唔知你有冇仲要窄啲啊，大佬真係唔係，即係佢其實唔同級，佢矮啲嘅，佢就矮少少嘅。總之就係盡量唔好同人哋有呢一個衝突。即係我係見過嘅，我遲啲睇下可唔可以揾得翻，可以俾你睇下。咁你又問飛機有冇發生過咩事咧？我係發生咗一件好事咧。頭先你哋講啲嘢咧，全部都好 negative。我係俾人 upgrade 地人生第一次坐頭等，好正，係咯，係邊間航空公司啊？可以出名㗎。出得㗎係咪航空公司？出名咯，冇乜出得啫。係你坐邊間嘅頭等咁出得嘅。費事出啦。總之係德國最多人識嗰間啦。啊，知啦嗰類啦。係啦。咁就冇啊。其實嗰日我嗰次係翻香港，跟住我其實咧以為佢取消我個機位，因為我上緊去嘅時候咧，佢叫我。即係佢特登截停咗我，唔知點解。即係我準備入閘上機啦，跟住佢截停咗我。佢話你張嘢有啲要改喎。跟住我話吓，你係咪諗住掉走我啦？即係我唔知佢會有啲咩啦。跟住佢話唔係，我幫你安排咗個新嘅機位喎。跟住我攞起張嘢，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嗰個 number 係咪係改咗喺頭等。跟住我一上到飛機咧，佢先至佢話係啊，改咗呢度頭等啊。跟住就咁坐頭等。我就係唔係，同埋我覺得坐頭等真係好舒服咧，真係你明白？即係你好舒服，即係你明白？呢個就肯定㗎啦。咁啊，即係你坐成世經濟艙咧，你突然之間坐頭等咧，你覺得咧原來搭飛機咧可以係一種享受，係可以唔使你隔離嗰啲人做緊啲乜嘢嘅，你係可以完全瞓覺，又唔係好驚啲啲機艙老鼠相對嗰個即係中招嘅機會率低啲啦，你個人又冇咁緊張啦，跟住仲有人個空姐又會走嚟係咁問你嘢啦，即係你要明白，即係我係啦，即係你明白，即係嗰個你發覺坐飛機咧，原來係真係可以享受，係可以唔使同啲人咧喺度壓支壓座。阿龍，你諗住俾啲航空公司認識你之後，幫你做呢個代言人咁啊？直情係啦 ，upgrade 咗佢嘅節奏，而家喺度代言。事實上咧，
因為去到呢一節咧，你又要睇翻嗰個，因為其實有航空公司嘅高層講過咧，基本上佢哋要做嘅嘢咧，就係 make 嗰個 economy 嘅機係 more uncomfortable，係比較冇咁舒服噶嘛。因為其係實你睇一睇啦，如果係頭等加商務咧，其實個位數或者係佔嗰班機嘅1/3左右，但係實際上佢 generate 嘅 income 咧係有70%。咁即係你諗一諗咧，其實嗰個分別咧，就係點解佢哋其實未必係特別 care 嗰個經濟艙係點嘅樣，由佢哋嘅服務到佢哋嘅食嘢啊，咁其實基本上咧，只不過佢哋個差唔多咁唔近乎可以嘅，個目的你公咧就係共你始終係一個交通工具啊嘛，你交通工具你唔能夠係啊完全 tailor for 有錢人噶嘛，咁你個個坐晒自己私人飛機，你其他嗰啲唔使 run 添啦，係咪先？咁又唔咁當啱嘅。然啦，咁不如我哋講嗯，翻呢一個即係機上嘅好，禮儀啦。等我好快咁樣講晒佢先，因為實在係好多 content 我哋。咁啊，除咗嗰個中間嗰個位嗰個枕頭之外咧，咁就我哋正話都講過啦，就係話呢個椅背應唔應該靠後嘅時候咧，咁樣。咁好多時候都有啲人就會覺得話你不如問一問後邊嗰個人先啦，咁樣。即係咁，我唔知大家會覺得點樣樣啦。即係點解要問下後邊嗰個人咧？我有權做啲咁嘅事，咁點解一定要問佢咧？咁樣。咁我唔清楚啦，即係我之前已經講過啦。我覺得休息係最重要嘅事。咁如果你唔俾人哋休息咧，就係坐長途機係好辛苦咯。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休息嘅第一件事，然之後你嗰啲咁嘅睇電視啊，又或者係做嘢，飛機上面唔係做嘢嘅地方咯。咁做嘢如果阻住你做嘢，咁啊well too bad，你就將個 laptop 擺喺個大髀又好，即係擺喺第二個地方都好啦。咁我覺得唔應該話唔俾人哋休息咯，就係。咁你話你啲挨後嘅時候會唔會嘭一聲挨後會撞到人，咁就好乞人憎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你可能會慢慢挨，或者係甚至乎咁樣一問後面嗰個我要挨後啦嚇，咁啊小心啊，咁樣可能會比較少啲衝突咁樣咯。咁啊，我覺得另外啦係請講。我覺得唔係喎。咁如果佢話唔俾佢話唔你挨後，好咧咁啊，我都咁你係咪覺得係真係唔挨後啊？呢個同意係你講嘅，我你同意呢個你講嘅 bring up 咗呢樣嘢，咁反而嗰個問題會加多咗喎。你又會覺得乜可能咧？明明我可以挨後噶嘛，我買咗飛噶嘛。跟住佢話咁你問我啊嘛，咁我可以答唔得噶嘛。咁我同意你嘅，其實我係同意你嘅，所以我即係講下人哋講嘅禮儀，即係話你不如即係同佢講，姐好唔好？我可唔可以坐呢度？即係嗰啲咁嘅嘢啫，其實係比較客氣啲咁樣啦。其實係通選擇常客氣啲，同埋理論上咧，我又同意呢個係差唔多約定俗成啦。你起飛降落嘅同埋用餐嘅時候係唔可以挨後嘅。咁其他時間如果挨後，有時你亦都唔需要撳落嘣一下用到有咁快係啦，咁快慢咁樣，慢係啊。其慢挨後咯。實你慢慢地係啊，慢慢比較含蓄少少咧，或者你可能因為依家都點含好似蓄啊？可能可以有每1分鐘褪後一格咁含蓄啲。差唔多咁上下啦，慢少少咁樣咯，唔覺咁就，同埋到有時夜晚亦都係，如果有期長途夜機嘅話咧，基本上係近乎所有嘅嗰個椅背咧，其實都會向後挨嘅，即係前面挨前班，你佔嗰個空間係一樣咧。咁呢個只不過係即係做嗰時候，盡量你唔好突然間嘭一下咁向後落去咧，的而且確唔係好禮貌咯。我自己都覺得呢個行為。咁但係你話係咪可以向後？其實應該，尤其到如果萬一真係嗰個長途機而係長途機夜機添，咁其實即係約定俗成，所有人其實都會同一時間一齊挨後愛嚟休息下，攞多少少空間位嘅喎。係㗎。咁啊，仲有就係話，即係對啲即係嗰啲咁嘅空中小姐啊、空中少爺啊，即係禮貌少少啦。大家都係做嘢啫，係咪先？咁佢嚟做嘢，佢唔係真係唔係僕人啊，大佬。咁啊，禮貌少少有冇人嘅一定㗎啦？呢個其實基本上係呢個係個人嘅咁修養同埋教養嚟嘅。咁啊，仲有即係啲大陣味嘅嘢，就最好唔好落上飛機食啦，係咪先？食流咁啊，我有係啦，幾個好有啲飛機係明文規定某啲嘢係唔可以帶上飛機，好似榴蓮咁樣咧。我如果冇記錯，Malaysia Airlines直頭係有不准榴蓮咁樣咧，係唔俾帶上飛機。
係啊，啲大陣味嘅嘢係好係直頭好麻煩。 specify 係啊，榴係啊，蓮係要密封咗擺落箧寄倉嘅，即係唔可以有味嘅，因為你知馬來西亞嘅榴蓮係好有名嘅，好多人都想去買榴蓮做手信嘅，但係你要將佢係要 cut 咗，係啊唔可以成個啦，跟住係要密封嗰啲特別嘅處理袋咧，係可以 pack 咗寄倉帶翻要其他地方嘅。呢個就係如果要帶榴蓮嘅話，呢個係我自己知道係得嘅咁樣咯。咁你買隻燒鴨翻去上飛機食都唔係幾好啦，真係。喂，其實你有冇見過有啲人話咧，譬如啲廉航啊、budget airline 嗰啲咧，因為佢係會計你每個箧要幾多錢噶嘛，你明白？如果你帶個箧，即係如果你要寄倉，你要係咁呢啲人會點處理？我見過網上嘅啲人咧，將啲衫着晒上身啊，知唔知啊？即係佢着晒上身，跟住就上到飛機之後，除擺翻晒上去嗰個 storage 度，咁咧就可以慳咗個箧啦，咁咯。即係着上10幾件、20件衫，個男人好大隻咁樣就見到就搞笑。係呢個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大家都其實知係㗎，因為你提起呢樣嘢，令我諗起咧，其實喺 Islander 我哋呢邊咧有個航空公司咧，係點樣計你嗰張機票嘅咧？係計你嘅重量咯。你講咩重量先？個人嘅重量啊？佢哋個人嘅重量啊，係啊。嚇咁你人重啲，高大大肥佬咪貴啲咯。高大啲咪貴啲，唔係嘛？哇，咁唔得啊！呢個喺美國一定唔可以。係啊，喺美國一定係俾人歧視嘅。美國之前美國就係有一定俾嗰啲咩有屌，俾啲左膠鬧到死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嗰個 point 就係其實我如果你寄嘢你 postage 嘢，唔係唔得話唔得，我講緊佢真係咁樣行㗎。咁你可以計 cubic， point 話你個人幾多 cc， 然之後話你咁大份你收貴啲嘅唔得㗎。唔係佢哋嗰個因為係點樣講啊？嗰個佢哋嗰啲 Islander 好多時候食得犀利又特別重啦，咁佢哋其實有時候真係有負荷㗎嘛。咁佢哋話你 post 嘢啊，你寄航空郵件啊，咁你都係計重量啦。咁人反正係人 Why not？就係唔係人，人就唔係物件啊嘛。人都係一樣嘢咁計咯。咁又講翻呢一個 overhead bin 咧，即係嗰啲咁嘅上邊嗰啲咁嘅行李架咧，其實係即係大家希望唔好即係點講，即係唔好攞晒嚟自己用咯。即係可以擺喺凳底嘅嘢就唔好擺上邊咯。就係有啲人就將連自己凳底嗰啲都拎埋上去咁樣，咁變咗人哋有行李就冇地方擺啊咁樣，咁就好多麻煩喺裏邊啦。咁啊，另外就係話過 security 嘅時候就盡快啦，即係就預早拎晒啲嘢出嚟啊！啲咩要處理嘅時候早啲攞，唔好話埋到去仲喺度睇緊電視聽緊歌咁喺度執啊，慢慢去搞就阻住人哋啦。啱啱你講緊呢個過呢件事咧，最近呢半年又興咗一樣新嘢，大家知唔知道啊？就係啲人咧中意將嗰個盤咧，即係咪你個盤要攞嘢出嚟嘅係咪？不過擺到好靚，好有 fashion sense。係啊，仲要影相啊！影相 pose，即係最近係流行呢啲後生，即係啲叻，人人得而誅之啊！呢啲咁嘅事。唔係，跟住咧就問嗰啲人，個安檢嗰啲人就話，如果佢唔影響速度咧，即係佢好快脆明白擺完咧，佢影咗張相，咁都有佢嘅。即係如果影響速度就真係唔係咁好啦，咁樣咯。但係就最近有流行呢件事咯，真係好 creative 啊！擺盤啊，係。反而我少遇到喎。其實我都算係飛得密嘅，即係尤其講翻咧。呢個星期啱啱係飛咗一轉咧，係又被抽中咧。你知我哋好多時經過喺澳洲嘅時候嘟咧，你如果有時啲人就會叫你，即使過咗之後去過，你可唔可以過去嗰邊咧？佢就攞支嘢嚟掃下你咧，掃你個人同埋掃你。如果你有一件手提嘅話咧，咁主要嗰個 purpose 係你睇下你有冇嗰啲會爆炸 explosive 嗰個即係嗰個有冇即係 detect 到你會有 explosive。喂 ，explosive 個個都要睇㗎啦。唔係個個 explosive 係通常係樣衰嗰啲睇嘅。咁又唔關係，佢哋話抽樣嘅。咁今次過去抽你個樣啊！咁呢啲咧，抽樣啊，是但啦，係咁樣呢個係抽下嗰個。我問一問，咁即係我係通常有時候好似 check box 咁。喂，咁樣嗰啲 pager 嘅話會爆炸，啲 pager 驗唔驗到㗎？跟住嗰個咧都可能咁樣問一問我喺外諗，佢話係應該驗得到嘅。佢話呢個我哋呢個咁嘅嘢，佢係真係攞張紙跟住落去個 machine 嗰度。如果你 negative green light 你就走啦。如果唔係有時唔覺意咧，人哋嗰啲嚟你 party 嗰啲 pop 嗰類咁樣咧，如果你玩完第二日上唔到飛機嘅，可能你殘留咗有少少火藥喺你嘅身體嗰度。OK，係㗎，佢都會掃你啲行李啊 ，make sure 啲即係係啊，掃行李啊，諸如此類嗰啲啦，係啦。佢嗰個就係啊，主要係掃 explosive 㗎咯。咁講啊，你又覺得睇飛機上面除鞋係咩態度咧？其實
即係我就覺得除鞋咧就睇你有冇着襪咯，同埋你對襪你咩顏色啦，同埋有冇味啦。最主要第一件事就有冇味，第二件事咧有就係冇味啦？其實我諗都冇人要見到你啲腳趾。如果你冇着襪咧，你都係唔好除鞋，唔該，please。即係係啲人喂，你着住晒你講開隻腳咧，真係又我唔要忍唔住知喎，講下有即係曾經嘅飛機上，你知道而家好多遊學團㗎啦，係咪？遊學團即係啲年青嘅係，人咧，暑嗯哼，假就會去外地啦，即係好似好興㗎係嘛。咁其實咧好多時咧，啲人都蝦啲小朋友㗎，我想講，因為小朋友比較真係後生，唔夠膽講，好似唔知道可以即係講出嚟啫咩？佢如果15歲左右，佢哋可能都人生第一、第二次或者以前同爹哋媽咪一齊搭飛機係咪？咁所以咧，我真係見過。啲大媽咧，即係大媽唔係好意思，就係佢直情成隻腳懟住去隔離嗰個後生仔嗰個凳度咯。人哋係唔敢講嘢。點解個後生仔自己坐咧？因為遊學團你知道10零20個係分散晒坐噶嘛，通常都明白。你唔係一齊坐噶嘛。個領隊姐姐都冇辦法照顧晒每個人噶嘛，咁啊好容易會俾人蝦。我想講其實即係呢啲係發生過，唔係至少一次咯。即係有時啲人係好衰咯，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啲真係係，真係只可以咁講係咯，啊。係，係啊，隻腳冇乜懟去同理隔離咁，心同你啱啦。啱頭先講到腳趾，我就即刻諗起呢個真實嘅事情咯。即係你哦，你係啦，如果嗰個你侵佔人問開，哋嘅 area 就已經係唔啱但係啦，佢蝦個係咪先？僆仔嘛，如果俾你佢隻腳伸到你度啊，師兄，你梗係會話翻佢啦，你明唔明啊？你絕對唔會俾你咁做啦，因為你唔會啊嘛，你明唔明啊？但係嗰啲小朋友15歲，而家強調多，佢哋真係咁樣係咁嘅時候，佢只會忍氣偷聲嘅啫，你明？佢哋都驚即係緊張啦，自己搭飛機明解。離身，你明白？15歲嗯到咁嘅時候，但係大把喎，而家遊學團，我同你講，都係啲小朋友好細個嘅啫。嗯，係啦，即係我想講咯，即係呢個真係好，即係有時啲人我覺得我好彩大家大人我冇遇係啦，過啲咁嘅情況啦，係啊，好慘啊，仲長途機，你知師兄，因道。為你唔年輕啊嘛，唔係因為我會有人報仇夠膽嘅，我唔會侵犯你嘅權益，喂，我仲不如大媽都係講多個少咁講啦。少嘅故事啊，快講，就係一個媽咪好帶住你兩個講小朋友嘅故事啊。咁其實你知道，即係嗱，呢個真係真人真事，我朋友發生嘅。咁就喺個媽咪啦，就帶住兩個小朋友，兩個仔仔啦。咁個仔仔可能一個就係1歲11個月，OK，一個就可能係11個月。你明唔明白？兩個細過2歲。咁原來根據正常航空公司規定咧，其實2歲以下咧就係唔使，首先第一就唔使買位啦。OK，唔使買個 seat 嘅，但係因為你有2個小朋友啦，所以你要買一個 seat 啦。OK，咁同埋其實佢哋起飛嘅時候同埋降落係要抱住啦，唔可以坐喺張凳度啦。OK，咁呢個係嗰個規矩啊嚇，即係大家個 brief 下，大家知，可能大家冇留意啦。好，咁我媽咪就逼住要帶呢個2個小朋友，就由台灣就飛去香港，再香港翻台灣。咁佢喺買機票嘅時候已經講咗佢小朋友幾大，當然會知啦，因為你要 check passport，佢知道幾大噶嘛，係咪？即係一個係就講似一個1歲11個月，一個係可能10個月嘅小朋友啊。好，咁就佢哋就買到機票，咁啊 check in 嘅時候喺個櫃位度都知道晒啦，咁完全都係冇問題。咁由呢個台灣就翻到嚟香港啦，咁就係有2個位3個人咁啊翻到香港。我就香港翻去台灣嘅時候咧，亦都係同一樣咁嘅情況啦。咁就喺個 check in 度亦都係知道晒個歲數啦，過海過安檢啊乜嘅都 OK 晒啦。好啦，去到嗰個直情係登機前都係冇問題啦，啲空姐 check 晒佢啲嘢啊，啲地勤啊 check 晒佢啲嘢都係上到機啦，坐咗之後唔俾佢起飛，唔俾佢起飛。個話咩咧？就係話你唔可以咁起飛喎，你小朋友幾大嘅？原來你未夠2歲，咁你係唔可以坐喺個 seat 度起飛，你要有 car seat 咁，但係就唔明啦，一直都冇同佢講 car seat 呢樣嘢喎，咁就要佢落機，咁你諗可以想象個媽咪帶住2個小朋友，咁仲要逼佢落機，其實係好慘啊！好啦，咁要講起落機，咁跟住人哋後邊有個男乘客都好 nice 話我幫佢抱住一個，因為2歲以下要抱住啊，佢主要係佢意思，我幫你抱住一個，係啦，個男仔即係乘客，咁跟住個空姐就好惡咁話唔得喎。佢有咩事？你係咪 bear 嗰個危風險先？點咁樣？咁個男乘客都話係我負責啦，咁我幫佢抱一抱啫，即係起飛同降落冇問題咁啊，唔俾要趕佢哋3個落機咁樣咯。即係我想講有啲情況其實好，我唔知，我想 share 俾大家聽，即係發生喺真實嘅事情，竟然發生啲咁嘅嘢，我覺得真係好，我唔知大家點睇啦。我覺得係其實我想話係 sorry Ryan 你講。我係初初我 surprise 係可以買到機票嘅咯，係啦，冇錯啦，喺我個認知之中咧，係係你如果一個人係帶唔到2個 underage 嘅細路噶，
冇錯，係啦，即喺我係唔明點解可以買到，但成件事係好多人出錯嘅。你咁講係咪先？你睇翻成個故事，係啊，係咪？好 surprise 我點解可以買到機票嘅？第一 day one 你買唔到，咁佢知道唔得啦，係咪？一定要揾到個大人陪住佢，就兩個大人。係啊咁你唔知一個媽咪，你知你可以想象媽咪望住湊住兩個時，真係唔係咁多條文睇到 detail 晒㗎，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想分享咯，即係其實佢錯咗好多嘢啦，去到 ending 有人肯幫手，竟然要趕佢，係啦，係啊，呢下又好奇怪，因為係你上飛機嘅時係唔需要證明你哋係夫妻關係或者 whatever 咁我係中意抱呢個細路，咁只要佢阿媽咪都認同嘅話，其實係冇嗰個問題喺度噶嘛。空姐亦都可能冇嗰個權力走去 stop 呢件事啊。即係最主要空姐最後講嘅我就覺得係空姐最後講嘅原因係而家唔得啦，因為件事已經搞到好大件事，你一定要落機。呢個咁嘅口吻，即係我諗翻，如果我係一個媽咪帶住兩個小朋友咁嘅情況，我覺得係好慘咯。借問聲邊間航空公司咧？執咗㗎啦，港龍航空。我想講一件事咧，就係唔知點解咧，我哋係會接受咧，我哋坐一個飛機咧，其實我哋唔係一個顧客，係俾人趕鴨仔咁趕嘅，即係人哋叫你做乜你就做乜，即係話你由踏入去機場嗰一刻咧，就係話人哋叫你排隊你就排隊，人哋叫你攞護照就攞護照，人哋叫你做乜就做乜，人哋叫你除衫除褲除鞋擺落去呢度擺落去嗰度，你就好似監犯咁樣一路咁做，咁而我哋係會洗腦地完全接受晒所有嘢嘅，即係話人哋叫你坐喺呢個位度，叫你唔好去廁所就唔好去廁所，唔準做乜就唔準做乜，你係完全成套接受晒嘅，我覺得，即係冇人會反問點解我要咁做咁樣。咁呢樣嘢係好奇怪，我覺得，即係點解會咁樣樣嘅？咁而我哋唔係顧客噶啦，已經，即使飛機上面啲人做咗幾多唔應該做嘅事，我哋鬧還鬧，新聞就還新聞，但係過後咧就係邊間航空公司平我坐邊間咁。咁所以佢亦都知道啲人就係，你都係 cheap 鬼嚟嘅啫，你想拗着數啫咁樣，咁我俾啲着數你就得咯。其實當日港龍航空唔係 cheap flight 嚟㗎，唔係 cheap 㗎，我想講，即係呢個唔係佢嘅意思，即係話你哋班坐 econ 嘅人都係 cheap 佬嚟㗎啦。OK， 我唔使咁 care 你哋嘅，只要個飛機平10蚊20蚊，你就會坐翻呢個飛機㗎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即係嗰種俾人哋無視嗰句啦。係啦，俾人無視嗰種感覺係好差咯，即係賣咗飛機票俾你啊，又你坐低咗啊，都會俾人喺度拖翻出個飛機外邊啊，話你搞事啊，阻住成飛機人啊咁樣，即係我覺得真係好冇呢一個尊嚴啊，坐飛機呢樣嘢，即係除非你話我喺頭等咁樣，可能會好少少。係呢個媽咪係好難受嘅，我想講，即係最後其實佢係好唔好，真係好難受啊！你明唔明？即係個心情係好難受，點解好似俾人哋歧視？佢自己唔知，佢知佢唔會咁樣做咧。即係佢一早即係個過程去到，即係你明白佢飛咗好多轉啦。其實飛嚟，即係呢件事，學阿 Ryan Sir 講，點解俾佢買機票咧？係咪先？點解唔提醒佢咧？原來要帶住個卡，係啦，原來最後個處理，我想講埋個 ending 啦。個 ending 其實係佢要多個卡 seat 咯。即係其實要到卡 seat 就俾嗰個小朋友就坐就得㗎啦。有啲飛機上面係會有卡 seat，但係冇啦。佢嗰個咁就要趕咗佢落機，再等多4-5個鐘頭之後，下一班機搬到個卡 seat 俾佢之後先可以飛。問題係你要諗下個媽咪帶住2個小朋友，即係等多4-5個鐘，其實唔係呢個容易，同埋個感受係好 hurt 咯。好差嘅，你俾人趕落飛機呢樣嘢係啦，即係呢個真事，我想同大家講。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就再咁想講啦。其實今次咩踢下凳啊嗰啲，我覺得我時覺得呢件事係好離譜。但係對比呢個媽咪，咁你哋大家有冇聽過啲新聞？你都冇啦。咁呢個媽咪都冇搞好大件事出嚟啦，係咪？即係我覺得好多香港人其實未必，我唔想OK，我哋唔好特別話咩人。不過個 point 係，即係我想講，其實好多 daily 發生嘅嘢，其實有時真係發生嘅。身邊嘅人呢個真人真事嘅故事，但係求是呢件事咁小事都可以搞咁大件事，我有時覺得而家嘅世界真係我都好唔明白咯。咁唔係啊，有咁大件事我哋先可以做節目啊嘛，而家咪幾好。好，講完我講完啦，呢個即係呢個講啦媽咪。咁講啦，其他嗰啲禮儀我都講唔切啦，已經 OK。咁我講下啲係啦，講下啲。我想問一樣嘢先，你哋通常咧搭飛機咧，你哋係早幾多去機場㗎？睇你長途定係短途啊嘛 ？Ryan Sir 成日都 last call 㗎喎，你話唔好問佢喎，唔係夠唔夠啊 Simon 遲啊你？佢有差唔多，佢有比賽。我都係去到最後，因為點解我咁問咧？即係以前我去澳洲讀書嘅時候咧，即係嗰陣時即係屋企人送我去啊嘛，佢哋提前3個鐘頭。即係自從之後咧，即係我喺澳洲自己翻嚟咧，我都係
去到 last minute 啊！我發現有一樣嘢我要 share，我發覺我 miss 過好多班機。我哋可以做到朋友，阿星。唔係，我係到而家我都係會早3個鐘嘅，無論你長短都好，我都盡量早3個鐘。我好 last minute 嘅，我有時試過係即係尤其有時如果飛國內咁樣咧，我基本上好多時係直行直過拍麻車咁，跟住行埋去過海關，跟住直接上飛機咯，啱啱好咯。咁通常亦都有時會係啊，我見到都係 final 咁 call 咁㗎。樣。唔係睇你我都係 domestic 定係 long haul，即係長途咯，同埋睇你 domestic 咯去機場， ，long haul 會俾翻長少少時睇間人啊，睇你去睇人咯機場要幾耐咯。你好似喺 LA，你機場你係話唔埋，你可能由半個鐘頭到個半鐘頭不等，咁你點可以我理解早啲去理解啫？係尤其出喺機場都唔夠，即係某程度上嗰次去見你嘅時候，都係哇好長啊！LA 嗰啲隊點解會排長你成過安咁㗎？檢隨我係相對時嚟講，我覺得加唔過意係個幾鐘頭咁係啊過咯，你係好離譜噶嘛，真係，你係啊，點可以唔早好啲啫？長啊嗰次，搞咗好而且耐啊我係嗰次試過我，sorry，自你講。己試過好多次係即係去到 last minute 啦，我要跑去個登機站，係真係要跑去個登機站口。人哋已經係啊，近乎，人哋係上晒坐定晒，我係最後一個坐個人。我係試只係個過飛機你睇我唔早到，走你睇我嘅。唔到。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係 check in 咗之後，飛機係早走嘅。我係跑到埋去之後，佢係閂咗門飛咗嘅。我話有冇搞錯？我 check in 咗，佢可以閂門飛咗去都得嘅。咁點啊？係啊下一班咯喎，可以㗎係咪下一班啊？下一班。我係啦，我飛去第二度駁第二班機咯，就係啦。哦結果又駁唔到啊，結果都要住一嘛，晚。係咪？冇行李係冇錯。你係冇，因為你淨係 hand carry 嘛。你問好多時，我哋依家係 check in 咗先噶嘛。咁所以我 check in 亦都係咗上網一個原 check 因， in 點解可以玩到翻到佢？係啊，翻到翻到。喂，我亦都我都試過咧試過，試過你喂。你講先。你都試過，我係試過收到電話咧，你係咪我哋準備開飛機啦喎？即係 contact 打電話嚟，我哋準備開噶啦喎，你行緊嚟㗎啦， call 我手機咧1分鐘。唔係佢會打電，唔係直頭 call 我手機，因為可能有咩？喂，係咪我哋使唔使等你啊？就快到咯，就話走咯，我哋。唔係我反而遇過最荒謬嘅 cancel 嘅 flight 嘅荒謬嘢咯，即係以前你覺得 cancel 個班機，我記得荷蘭嚟嘅，佢 cancel 佢通常個句荒謬，即係你覺得平時嚟講個機突然間要 cancel，可能就係天氣唔好啊，或者乜呢樣機件啊，或者各方面零件問題啊咁啊 cancel 個 flight 啊。但我最荒謬嘅一次，等下佢突然間話 cancel 個 flight 嘅原因係因為呢班crew 要放工啦咁喎。好多人係唔夠人，你明唔明？喂，因為你冇聽過先？個 crew 要放工喂，呢成班人有歐洲係咁嘅，歐洲的確係會係咁嘅，我可以同你講係。放工，因為班人嗰啲 crew 只可以飛唔到 work 幾多個鐘頭嘅啫嘛。係啦佢如果排唔到班，冇第二班嚟，即係主要係唔夠人呢個講實在。個完之後，你要個要 stay overnight 噶咯喎，已經夜晚嗰啲明個因為好誇張，個航空公司要賠償佢先係成扎人 stay overnight 嘅費用喎，因為佢嗰班 crew 啲人要放工喎。我唔係呢個，因為係佢嗰個安檢嘅問題啊。唔係嗰個咩啊航空公司嘅條例咧，係啊，唔係安檢，航空公司咧，佢嗰啲例如 crew 咧，只可以做 certain 係啦 certain hours 嗰啲，有時因為啲唔夠人咯， flight 一句 delay 講晒就佢係咯。係啊，佢係屬於佢自己嗰個，都係佢係屬於係佢喺嗰個 working hours 裡面噶嘛。咁如果佢過咗某啲 working hours 咧，咁佢哋結果就唔飛得咯。佢唔係佢有 crew 喺度，但係啲 crew 唔可以再做嘢啦。即係類似好多時某啲行業有 logbook 咧，你甚至無可能一個醫生你只可以翻幾多，所以你哋成日都發生㗎幾多個證啊呢啲你哋有冇發生過？飛機我有 cancel 都不是啦，你倒埋一班啊，佢唔夠人啊，兩班倒埋一班啊係啊，佢，cancel 好多時會有呢類咁發生，可能佢哋點樣？所以我就話你點樣再安排咯做一個乘客，做一個 customer 咧，你唔係一個 customer，你即係俾佢鴨仔咁趕嚟趕去，呢團倒去嗰個團咁樣倒嚟倒去，真係好冇尊嚴咯！我坐飛機呢樣嘢真係早要。OK，可能係咯，但係嗰航空公司係大航空公司嚟嘅喎，但係原來都會有唔係都係有㗎，大細冇關係咁所以有大時細你多啲如果 crew，大細多啲 crew 嘛，你唔係細嘅航空公司喎，所以我就覺得點解佢唔係換一班人咧？如果咁樣，我奇怪，即係唔係有時係睇你
另一樣嘢好啲嘅就係睇下你嗰個 status 咯。你喺嗰個航空公司通常都有 membership program，有 frequent flyer program 咁啦。如果你係比較高嘅時候，佢哋通常 look after 你先，我只可以講。係 look after 你嘅，佢真係實在係將三班人分係唔同嘅方法翻香港。係，但係個問題係你都係嗰晚飛唔到咯，個個都係，你明唔明？因為冇晒機。係講有時係飛唔到，飛唔到可能天氣原因，某啲係冇咯。咁但係你可以走起上嚟係叫做方便啲咯。佢第一單就即刻俾你走先咯。所以其實係點講咧？係處處歧視啲冇錢人嘅，即係啲冇講都冇聽係窮人啦嚇。你係由踏入機場嗰一刻開始咧，樣樣嘢都係歧視你嘅。你冇錢咧就最好唔好 travel，即係嗰類咁嘅態度。可以講。咁點會唔係啫？嗱，你好啦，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大安檢咁樣點解？安得多嘅顧客咁去比較。點解會有啲譬如話你俾錢嘅，我知道跑個錢係有嘅。我唔係講話你唔係話你嗰啲 check 咗，唔係 pre check 嗰啲喎。我意思係話有啲通道咧，就係話啊，你係譬如某某信用卡嘅 member，你可以快啲。咁即係話你有錢，你係尊貴，你就快啲。喂，呢個係一個飛機場喎，係一個公共嘅地方。OK， 然之後你話啊有錢嘅人行快啲，唔該咁樣。咁呢樣嘢啱唔啱咧？其實我又覺得唔啱咯，就係呢度其實佢係俾咁樣講，我咁樣睇咯，係某啲人係可能俾錢買個 service 係 buy，即係慳翻去嗰個時間。咁咪就有錢，你有錢就快啲咯。咁譬如你坐飛機，嗱咁又嗱你又咁樣睇啊？咁樣講啦，如果點解比坐的士係會貴過坐巴士，而又的士就係咁唔同嘅交通工具，因為你俾多啲錢啊，都係交通工具咯。No，係一個我包架車同架坐巴士都唔係兩回事，點可以話係咪貴啲？唔係咁啊，喺飛機嚟計咧，咁你 push 你去行呢個咁嘅 transportation 呢個咁嘅行為嘅時候，如果你因為俾 premium 嘅價錢咁去，即係減。唔係因為你一個交通工具，你政府嘅交通工具係唔係政府交通工具啦 ？OK， 政府嘅機場咧，你係唔應該話你俾多啲錢就行快啲嘅。我覺得呢樣嘢唔啱嘅。咁你係歧視嗰啲冇錢嘅人，你排長啲龍。咁越有錢嘅人就越行快啲。咁佢嗰條路係越嚟越長，窮嗰啲人。咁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咁樣去歧視嗰啲冇錢嘅人咯。大家一齊排隊咯咁樣。咁你唔係話嗰啲人係另外一條通道嘛？頭等嘅其實係另外一條通道啊。咁嗰啲冇得好講。你私人飛機第二條通道就唔好講啦。OK， 大家都係搭嗰個飛機嘅時候咧，咁其實係應該一齊排隊咯。咁嗱，你嘅飛機頭等嘅咧，雖然又打開咗少少。嗰陣時啊 ，Steve Jobs 咧係去日本咧，咁係當然坐佢自己嗰架私人飛機啦。咁但係佢過安檢 Ninja 嗰啲。因為你聽唔到你講啊 Ransom。OK，sorry，喂，你聽唔聽到？清唔清楚？依家得唔得？依家係冇啊。咁啊 ，Steve Jobs 上到去過安檢嘅時候咧，啲人話你唔帶得呢個上飛機嘅喎。咁 Steve Jobs 同佢講：喂，我唔會劫我自己嗰架飛機㗎。咁 anyway，佢嗰啲咁嘅忍者錶都係帶唔到上機咯。咁佢係好唔鋸嘅咯。我又聽過 Steve Jobs 另外一個故事喎，好似話佢係一個比較慳儉嘅人喎。咁咧佢成日都係買，如果佢搭嗰啲大嗰啲飛機咧，佢個好慳，你知佢有錢啦，到不得了啦，大家都明啦。咁但係唔係 Steve Jobs，sorry，係 Microsoft 嗰個Bill Gates 係啦，Bill Gates 嘅故事。Bill Gates係一個好慳儉嘅人啦，佢咁有錢咧，佢都係買緊 econ 嘅位嘅 ，OK。咁咧佢買親機咁即係個個識佢。係唔係啊？冇可能啊嘛？係啊，你咪個故事未完，啲人見到佢個名就即刻幫佢 upgrade 噶啦。我覺得係穿鑿附會多咯。我唔覺得係咯，冇可能。你諗下，如果佢啊，即係你話第一可能叫阿 Bill 叫阿姓 Gates 叫阿 Bill 嘅都可能唔少人啦。人哋認得佢樣嘛，人哋嘅嘢。你同我講話劉德華坐經濟艙，累都累死你啦，大佬成扎人累埋嚟，叫你影相你都死啦。其實咁樣講，你冇聽過咩？佢話佢哋係好慳，跟住啲人幫佢 upgrade 噶咯噃，啲空姐講翻出嚟。其實應該係唔得噶。你諗下，如果佢真係咁樣坐嘅話咧，會引起個騷動嘅，飛機反而更加唔安全。你話佢做靚嘅時候未出名嘅時候搭咧，咁有可能嘅 ，OK。好啦，我有機會 search 翻啲proof 嘅時候，俾大家 share 睇下。唔係，我覺得係，唔係我係咪啲農場文未知喎？
我覺得似農場文多啲啦，反而你話Steve Jobs 嗰個話一句，我唔會騎劫我自己架飛機㗎，你理我帶咩上飛機啫？但係都係好好嘅，最後都唔我覺得俾佢用，呢個比較唔 make 俾佢 sense 上，啲。但係最後都唔俾佢上，都係好好嘅，即係佢證明啲規矩。喂，師兄，我哋差唔多時間啊，真係又講下 overtime 啊，真係哇！好多嘢要講啊！我想問一句咧，其實咧，大家咧坐飛機咧就習慣咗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啊。咁如果你話你去咗間餐廳，個餐廳係分區嘅，你有錢咧就坐呢邊，冇錢就坐嗰邊。然之後你啲越係冇錢嗰啲位越係窄，然之後坐埋喺板凳度食飯咁樣，咁你又覺得可唔可以接受咧？點解我哋會接受呢啲咁嘢？我唔覺得可以。你入餐廳度，你有冇錢啊？唔好意思，專櫃客戶呢邊啊，你嗰啲唔該，你企嗰邊。然之後你張台越嚟越窄，你張凳越嚟越窄，越嚟越窄，越嚟越窄，窄到你坐埋一堆酒爭放酒爭。你覺得咁係 OK 嘅？因為喺地上面，如果你去餐廳你可以走，喺飛機上面你冇得跳機。機上可以調機嘅咩？跳機啊！跳機。師兄，我開始懷疑我哋可能係同一類型人啦。我成日覺得你好正經㗎。機上可以調機，唔可以調機。跳機啊！我唔係調機，應該係咁講。我係好奇怪。唔係，你如果所有冇得揀餐廳，啊！如果所有餐廳都係咁，你就會可能會接受咧。你玩一晚就會接受呢件事，就我係窮人，我都係坐呢邊好啲啦。OK，即係我覺得真係好慘啦，即係俾人逼到咁樣係冇咩尊嚴嘅啫，真係。然之後你就喺度講，喂，你張板凳咁窄啊，就撞到我手踭喎，唔係喎，呢條我條界喎，你個胡椒粉過咗我度啊，咁樣，即係你就會去嘈呢啲咁少嘅事，你唔會去話點解間餐廳咁㗎？點解架飛機會咁嘅？點解會窄到咁嘅樣？然之後就俾多少少就俾你揀位，然之後俾多少少就多兩尺 leg room 啊，俾多少少咧又點，逐村嚟逐村同你係計較呢啲咁嘅嘢，真係，唉。好可惜啊！真係。航空公司都係 business 嚟嘅，所以你諗辦法坐頭等或者係自己坐私人飛機啦，唔好諗住。唔係，我覺得你已經習慣咗，而你接受咗呢件事就，佢都係揾食啫 ，business 啫 ，business 都要有尊嚴嘅，大佬，你做顧客都有尊嚴噶嘛？會唔會即係你窮人嘅去廁所都嗰個格都細啲咁樣？會唔會你個尿兜都細啲咁樣？喺你會覺得越嚟越慘。喺金錢嘅威力底下咧，尊嚴其實係一文不值嘅。我只可以咁樣講。喂，咁要咁講，你哋不停講，我想講翻，你知唔知其實 budget airline 啊，或者嗰啲咁嘅咧，係佢哋個位係唔調得㗎。你話咁，其實咁樣仲好啊，即係個位係唔褪得後咁，咪有嘈交咯。重啫，咁樣即係如果你好驚呢啲嘈交嘅發生，你就搭嗰啲，其實反而就更加少啲紛爭啊。即係你好似學生仔咁樣，你做弊，兩個都冇。一粒糖啊，邊個㗎？唔好嘈，兩個都冇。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某啲航空公司好似係特別係不合理嘅咯。好似你話因航嗰啲位好似係特別窄嘅，即係我自己亦都因為某啲原因，我話我唔再搭因航㗎啦。咁樣係，但係佢好似係真係差過你睇佢 decline。以前係非常之好，我其實搭幾多㗎。CX 跟住慢慢地，我跟住有啲事情發生，我話我以後我唔再搭因航，我唔俾1毫子我都唔俾佢賺。都係啊，我都同意，我都係嘅，我都係嘅。因為其實一原因即係其實以前我係好中意搭佢嘅，即係我自己搭過 CX 嘅以前。即係我唔係講廉航啦，其實佢就算比其他航空公司嚟講，佢都係貴嘅。但係佢嘅 service，我自己覺得，如果我哋都係 econ 嘅乘客嘅話，佢嘅 service 係相對比較差。其實每況愈下添，係有。係啦，係真嘅。其實以前佢做得好好多嘅，你真係睇翻以前，佢而家係差咗更加差嘅。係，所以係真係，我都同意，我都係覺得我都唔想1蚊俾佢。係我即係你問我自己國內，我通常坐 Qantas 啦。咁如果有時出對外嘅話，飛出去出邊，我好多時係坐星航咯。梗係坐 Qantas 啦，係嘛？Qantas 好似成日個排名都係好前㗎嘛。唔係 Qantas，唔係同埋因為搭得去多，咁相對嚟講個 status 高啲，係有時有嗰個方便啦。咁但係就即係你問我嘅話，我都係即係真係每況愈下咯。唔係因為你頭先聽咗咁多，其實真係。我基本上每個月都飛一次啦，咁跟住，其實都冇乜遇過你頭先講嘅問題，係，咁，當然我都會避開真係嗰啲 peak season 去飛啦。咁相對嚟講，一來通常我即係都會 full 嘅啲機，但係通常你頭先講嗰啲咧，我唔知點解我好多次啊，真係呢
大半年我坐咁多次飛機咧，即係坐3個人嘅位咧，即係3個人嗰種，無論窗口或者中間都好啦，whatever 咩，中間通常都冇人嘅喎，即係我哋係2個人坐3個位咯。咁你真係好彩。係啊，我而家好難有啲咁嘅事。係啊，跟住唔知啊，我真係覺得，同埋我好多時候，就算我嗰陣時以前飛澳洲9個鐘啦，即係飛悉尼嗰度，因為我自己坐飛機，我好少瞓到覺，因為我覺得好唔舒服。係啊，咁樣樣係啊。我唔知啊，我喺飛機通常瞓到覺嘅，我係瞓得幾好嘅。係啊。唔係啊，解決問題嘅辦法就係你買頭等，你頭等可以成個人我都覺瞓晒。得咁其實 business class 已經有好坐 OK，其實一般上商務艙都 business class 其OK 實就係啦，其實 business class 佢係嗰個位係已經令到你有空間到你唔會有人騷擾你㗎啦。同埋我哋亞洲人嘅嘅身形啦，你睇好夠㗎啦嘅飛機係啊，足夠去好多時。以前嘅 Cathay 係 A300啊300定係即係 AB，佢係 Airbus 嘅咧，佢係打斜㗎嘛，佢嗰個位係真係打斜。咁如果有時有啲比較灰唔嘅外國人可能會覺得窄啦，但係其實我哋一般上澳洲人咧，亞洲人係好 OK 嘅。唔係，其實上你基本上唔沖涼係 OK 嘅，個人都會彈開2尺嘅。咁又唔使嘛？我意思我係討論翻嗰陣時啫。咁多謝師兄俾啲策略我哋啊！你知其實係有2間航空公司你係可以沖涼嘅喎。係啊，喺飛機上邊係啊，有2間 Emirates 同埋呢個 Etihad 係可以。人哋係啦，人哋頭等嗰啲做咩都得啦，噴埋香水先翻出嚟都仲得，真係。business 都已經可以㗎啦。唔係，佢係淨係頭等嘅啫，就係俾頭等 Emirates 同埋 Etihad。但係好多 business 你 lunch 基本上都可以沖咗涼啦，其實好多時都。我意思係喺飛機上面沖涼。OK。飛機上面喐住沖涼會覺得好咩嚇？個飛機喐你其實覺得好不安。如果你睇下你嗰個時間，你有時落機嘅話，你嗰朝就係朝頭早咧，你連去酒店沖涼個時間都慳翻咯。你真係落機就可以function。吹翻靚個頭啊，梳翻靚，化埋妝先係。冇錯。可以嘅，但係個問題，你覺得飛機行嚟行去做咁多呢啲嘢，其實個感覺不安。嗰啲飛機隨時有機會有氣流，你覺得佢應該唔會氣流，但係都有氣流嘅可能性㗎喎。所以其實飛機沖涼，我覺得真係呢件事，就算佢擺喺度，你都係咪真係做咧？我覺得係可以㗎，我覺得飛機上面沖涼係可以嘅。咁突然間沖下即係嘣咁樣震一震嘅時候，你哋點咧？覺得捉住啲嘢咁樣話好鬼刺激喎！唔係，咁你可以體驗無重啊嘛。你諗下啲水會喺度飛下咁樣，你幾可以體驗到啊？好貴㗎，做一好幾嘅事。我冇乜幾可見到話咁樣啦。通常因為好似 Emirates 係通常你上到飛機就要 book 㗎啦，係佢通常 book 個時間俾你係幾時你去沖涼咯。係啊，佢會係有 book 嘅佢。咁 lunch 都要 book 夠時 ，lunch 都要做啲 lunch 唔使。唔係有時好多人沖嘅話，你係要等嘅。一定係咯，係好多次 lunch。係啊，所以睇下你其實你需要，如果你要去 lunch 做咁多樣嘢，你係要早少少時間去。2個幾鐘，早多時間要去機場嘅，係真係要。日本係啊，嗰個就係真係結果2次我都沖唔到涼，係日本。係啦，係太多人做呢件事啦。我係邊個？師我真係細㗎嗰個機場。我同你講啊 ，Alan 佢哋喺度睇住我哋呢條片咧，就真係喺度緊張緊㗎啦。佢點剪啊師？我睇唔好剪就後尾嗰節啦，唔好意思啦。我睇唔好剪啊，繼續講啦。我覺得好想因為大家要知道我哋大家想講埋落去啦。我哋知冇嘢有嘢就講，我哋好開心啊！私家歌電台每次都會出啦，所以我哋就要有個時間嘅。即係點解我真係好有趣？而家我哋講到咁開心，真係都好好聽。我算啦，係啦，我講埋佢啦。我想講下啲飛機上面嘅鮮為人知嘅秘密。OK，你繼續講，你講。首先咧就係唔好意思，嗰啲咁嘅 headphone 咧係會再用嘅。係啊。你嗰啲所謂從來帶自己個 headphone。自己啦，係啦，冇錯啦。咁有好多人唔知啊，即係覺得啲氈哇喺個膠袋裏邊係乾淨噶啦嘛。唔好意思，嗰啲氈係接翻去擺翻喺膠袋裏邊嘅，係唔乾淨嘅。OK，headphone 係會 clean 過嘅，不過即係你都知啦，人哋 clean 唔 clean 嘅話，即係你真係唔係好清楚咯，所以就係。咁飛機上面其實係可以你如果食唔飽咧，其實你可以再問佢攞嘅。咁通常佢有多嘅，咁所以你食唔飽，有啲人真係好慘啊！我見佢咁大個人，哇食咁細兜嘢，飽唔飽嘅你咁樣？咁其實係可以再攞嘅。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嘅就係話飛機上面嘅咖啡茶通常都係空姐就叫你唔好飲咯。點解咧？因為佢哋嗰啲喺個飛機嗰個 water tank 嗰度攞出嚟嘅啲水係咁，而飛機嘅 water tank 係從來都唔洗嘅。
咁所以咧啲 tap water 即係普通水喉水肥落去裏邊，然之後就攞嚟沖茶啊，嗰啲咁嘅壺啊，好多嘢都係唔使嘅，所以經年累月咁樣累積住好多即係好多唔見得人嘅嘢喺嗰啲壺啊。訓練你個抵抗力啦，直啲嚟諗下，訓練你嘅抵抗力冇問題。係啦，咁相對嚟講咧，嗰啲bottle 嘅水啊，或者汽水啊，嗰啲可能會果汁啊，可能嗰啲會比較安全啲啦。咁另外咧，其實嗰個枕手咧喺 aisle 嗰個位嗰個即係路邊位嗰個枕手咧，最開邊嗰個咧，其實係可以喐得嘅，可以落啲整落嚟嘅。咁我好多人都唔知道點解嗰個嘢壓個腳頂實我咁樣，即係其實係可以較落嚟嘅。佢只不過攔住你，等你唔好走咗出去外邊位，佢推車嘅時候撞到你咁解啫。咁但係如果你伸咗出個路口，其實係有啲危險嘅，因為譬如有啲人瞓覺啊，咁會即係打平3個位瞓，咁個頭咧枕咗出去嗰個扶手外邊，咁人哋架車推個叭一聲就可能真係可以撞死你咯。覺得人哋推住架車睇唔到你。咁樣咧，仲有咧就係話咧，原來飛機上邊咧，如果你喺度搗亂咧，咁嗰啲機組人員係可以將你扣留嘅。咁而佢哋咧係有手扣嘅，咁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佢哋係有中機事件，大家記唔記得？我都即係諗起呢件事，係。咁佢哋係有啲plastic 嘅手扣嘅，咁係可以將你 retain 咗喺嗰度嘅。咁仲有咧就係飛機嘅廁所咧係可以喺外邊鎖嘅，即係可以喺外邊開同外邊鎖嘅。咁你喺裏邊廁所裏邊唔知做啲咩事嘅時候咧，人哋係可以喺外邊開咗你嘅鎖嘅。咁同埋咧就係話將近落機嘅時候咧，佢哋就會鎖晒喺廁所嘅。咁於是喺外邊嗰度，其實個牌掹出嚟，反轉佢就塞翻落去，就鎖咗裏邊嗰個道門嘅啦。咁樣。咁點解嗰個飛機會咁凍咧？啲人都覺得哇，點解咁鬼死凍嘅咁樣？咁其實係避免你係呢一個缺氧嘅。咁因為坐飛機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唔夠氧氣而缺氧嘅，因此咁所以咧就係喺凍嘅情況之下咧係冇咁容易缺氧嘅。咁所以飛機基本上都係比較凍嘅。咁要缺氧嘅時候咧就會暈倒啊，會有其他嘅問題喺裏邊，所以飛機上係零舍凍嘅。咁同埋另一樣嘢，高空嗰度咧本身都係凍嘅，咁相對嚟講，佢只需要唔係俾太多嘅溫度你嘅，相對嚟講飛機係凍咯，真係。係啊，其實佢係有必要咁凍咯，我諗。同埋有必要係啦，避免佢想熱啲，其實係可以嘅，其實係想熱啲係可以嘅，係不過佢哋避免就係控制住有寒寒地、涼涼地、涼浸浸都好啊，有時啲嘢又咁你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覺得飛機上邊嘅空氣係污糟嘅，咁其實呢樣嘢唔啱嘅喎。原來飛機上面嘅空氣係好乾淨嘅，佢哋嗰個filter 嘅 system 咧係相對嚟講係同嗰啲 operation room 即係手術房咧，其實嗰個要求咧係一樣咁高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嘅空氣咧，每個鐘頭係 cycle 幾次，再經過個 filter system 再翻出嚟咁樣嘅。咁其實佢哋嘅空氣其實唔係污濁嘅，係相對嚟講係清新同埋乾淨。或者相對嚟講比較帶氧量比較低啲咯，我諗，因為始終你咁高嘅唔關事嘅，佢嗰度會加壓咧，佢個系統設計佢係會俾翻足夠嘅你嘅。係啊，其實係因為要調節噶嘛，如果唔係你會好唔舒服咯，就係。好。仲有呢樣嘢咧，就係原來飛機上邊咧，你好多人咧去完廁所翻嚟啊，就會扶住人哋啲耳筒喺度掹啊，逐個耳筒喺度掹咧，一路行嘅時候一路掹人哋耳筒係好乞人憎嘅事啦。咁其實係禮儀嘅問題，係禮儀嘅問題，但係其實咧喺嗰個上邊擺行李嗰個嘢下邊咧係有一條扶手嘅，咁你就會見到嗰啲機組人員咧行嘅時候咧，就會成日都掹住上面嗰啲好似掹住上面個櫃咁，其實嗰度有個扶手裏邊。咁呢個係一個即係 hidden handrail 所謂。咁就你哋行嘅時候可以揾下有冇見到嗰條扶手喺度，可以去扶下，咁會比較方便，同埋都幾得意嘅知識咯。我覺得冇人會知道有啲咁嘅嘢喺度。咁啊，基本上係呢啲啦嚇，咁啊始終都係 overrun 噶啦。喂，飛機上面真係好多好得意嘅嘢嘅，其實即係因為其實而家日個個都成日都搭飛機，咁即係可以觀察下，其實好多樣嘢都係
有趣，同埋有時機場成個 shopping mall 亦都係好嘅 shopping 嘅地方咯。我想講係啊，同埋即係大家都知道邊啲地方最污糟噶啦嘛，你都講咗頭先係啊，嗰5個最多菌嘅地方啊，真係大家留意下。即係留意嘅意思，即係其實如果上飛機成日派嗰啲嘅消毒紙巾，你即係抹一抹先啊，唔好爛啊。即係抹一抹佢簡單嘅表面嘅台啊，咁起碼都成日都掂啊嘛，個台一定要逼住係咪？其實經歷咗呢個 COVID 之後，唔係啲人即係呢個已經係即係好正常嘅一個行為嚟㗎啦咩？我覺得係 Asia 嗰陣時，我覺得 Asia Hong Kong 嘅人可能係會好啲，但係如果你睇歐美嘅國家，佢哋已經忘記晒㗎啦。我想講嘅，但係其實你問我都係，我照係咁想。所以我就話其實最簡單擺咗張台咯，即係我覺得台你抹一抹啫，係咪？其實可以做一做，因為你真係唔知上一手嘅人係點樣嘅，有冇唔舒服啊？摸住你張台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最基本、最簡單嘅嘢咯。不過係啦，即係通常我見到咧一上到去跟住噴晒個位嗰啲，我通常都覺得佢應該好大可能都係亞洲人嚟嘅，係，但係你可以簡單啲咯，即係我就話少咁簡單，同埋有時啲人真係會用嗰張消毒紙巾抹一抹個出風位咯，即係你咪有啲噴風個位嘅，咁你抹一抹上邊，其實我覺得兩個地方你就可以減少自己可能會容易病咯，即係搭完飛機之後，其實搭完飛機病嘅人都多㗎，無論去完洗手間啦，如果你聽過，或者係即係自己飛機坐得耐啦，即係好容易病咯，搭完飛機之後。咁所以其實真係盡量咯，大家係咪可以嘅話少少嘢，唔係叫你成個凳成個嘢抹晒嘅。我都記得 COVID 係啦 ，COVID 嘅時候有啲人好誇張嘅，成個人包住晒呢，就太誇張啦，真係覺得即係如果真係要唔舒服都冇計啦。其實都冇咩用嘅啫。係啦，即係有咁大心理上好過啲。唔係我識人咧，係 COVID 時候直情係帶埋嗰啲紫外光燈啊，即係去到酒店度開啲紫外光燈。即係話我出去一陣，然之後開間紫外光燈喺間房度消毒先咁樣，然之後10幾分鐘先翻嚟咁樣。係好，喂師兄，真係差唔多啦，時間真係我哋今日大家講得咁開心嘅，好啦，係啦，好多人留言啦，今日喺我都冇擺留言出嚟喎，即係嚇，我哋梗係記得你啦 ，Alan 係咪？咁啊，亦都係阿 Catherine 就話多謝師兄啦，係咪？係啦，講好多得意嘅冷知識啊，或者我哋可以知多啲啊嘅嘢俾大家知道啦。好，咁就亦都有啲 Hong Kong Express 原來椅背有得調低，我都知啊。其實但係有啲其實歐美國家嗰啲就冇得調低嘅，即係有啲即係 domestic 飛1個鐘嗰啲，即係逼住一定要買嗰啲航機嗰啲咧，就真係冇。其實都有好處嘅，冇不紛爭啊，係咪？但係坐得短其實都唔使調低啫，亦都係嘛。即係坐嗰1個鐘頭到嘅機又真係唔需要。咁我係呢樣真嘅。如果你問我係。我係唔會調低嘅。係啊，你好短嗰啲1個鐘頭，你係啦，係啦。咁你個2鐘頭你坐巴士，你都會調低，唔會啊嘛。咁你當自己坐巴士咁近嘅嘢唔需要咁多嘢。其實明白佢哋嘅設計嘅，即係尤其啲 domestic 嗰啲嘅係唔需要咁多嘢嘅。其實 domestic 唔係㗎，我睇下邊個係邊個人咯。如果係兩公婆嘅，我實調低。點解啊？唔係你咁都唔明啊？監製唔明我點解兩公婆遇到嗰兩公婆？哦 ，OK， 好，今日我哋嘅節目差唔多嘅時間啦，喂，真係係啊，好唔捨得，好唔捨得。Alan 啊，剪啦，其餘呢集你當咩？係剪唔到就算啦，我就話出第集咯咁樣。係啊，睇下夠唔夠，好似冇乜傳播啊。Alan 啊，你要揾就揾阿 Ryan Sir 同埋阿師兄啦，唔關我事今日。好，多謝晒。喂，關我咩事啊？真係監製射波，竟然。多謝晒大家嘅內容，多謝阿龍啦，多謝阿星啦。係。到呢個時候咧，我都不妨拋下書包啦。但願人長久，機女共嬋娟。出乜料啊你？點解臨尾你仲要抽水？我唔係咩？冇錯啊，應該咁啊，拋下書包啫嘛。OK， 好，多謝你，多謝晒大家嚇，多謝晒阿龍星啊 Ryan Sir 啊，師兄好，下次再見，拜拜大家，拜拜。佢間要看冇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廣東講西講男女，我哋哋講天講地講埋佢，口吐同橫飛，問你點講？有嘢就講。